咁啊，跟住落嚟咧會開一個新嘅課題，就係三角學啦。咁啊，首先會用嗰第18份筆記咧，就首先同大家咧就溫一溫咧初中嘅三角比先。嗱，雖然係初中題目啊，不過呢份筆記入邊有一條嘅數咧，係你將來 DSE 入邊咧一條必考題嚟嘅。好嗱，先同大家睇下例題第一先啊。嗱，題目入邊咧就俾咗一個嘅直角三角形我哋，咁啊就知道頂頭呢個日直角係未知數 θ。咁另外咧就地下係3cm，高度係4cm。咁就想我哋利用呢幅圖咧，就計翻兩個三角比，分別咧就係 cos θ 同埋 sin θ。嗱，未開始講之前咧，我哋首先同大家溫一溫佢哋嘅定義先啦。嗱，話明三角比啦，咁全部嘅比咧都係一個嘅分數嚟嘅。咁 sin θ 呢個定義咧就用對邊除斜邊，咁 cos θ 咧就係鄰邊除斜邊，而最後 tangent θ 咧就係對邊除鄰邊。嗱，不停講咩對邊、鄰邊、斜邊，咁究竟喺呢幅圖入邊咧，邊條係對邊條係鄰邊條斜咧？嗱，當然啦，好簡單，你對翻顏色筆咧，你都知㗎啦。不過咧，我哋喺度咧就想講得清楚啲。嗱，圖入邊咧就一定有一隻未知數 θ 俾咗我哋嘅。咁呢隻角嘅對面，嗱，你大家幻想下，即係如果你企喺度，你要指去對面嘅話咧，咁你應該伸直隻手指去呢個方向係咪？咁所以呢條邊咧，對面3cm呢度咧，先至為之佢嘅對邊。好啦，咁呢個三角形咧，除咗係對邊之外咧，仲有另外兩條邊嘅。咁另外兩條邊咧，就分別咧係夾住咗呢隻角嘅綠色呢條邊啦，同埋4cm 藍色呢條邊嘅。咁最長嘅嗰條咧，我哋會叫斜邊，而剩翻嘅第三條，而家你見到呢個藍色呢條線咧，黐住咗隻角嘅，我哋叫做鄰邊。咁呢幅圖入邊咧，兩條邊都俾咗我哋啦，咁爭第三條斜邊未俾係咪？咁所以咧，我哋首先咧就不如計一計呢條斜邊先。咁我哋為咗方便討論咧，我哋俾個名佢叫 x 啊。嗱，徒仔，你哋第日將來考公開試咧，其實都可以咁做嘅。不過你記住喺幅圖度咧，就標記嗰個未知數。好，要揾呢條邊咧，我哋當然咧就因為有直角，就用呢個嘅畢氏定理啦。咁啊，3嘅二次加4嘅二次都係翻斜邊二次啦。咁呢邊就撳一撳計數機，咁應該好快脆咧就求到 x 係5嘅。好啦，計齊晒三條邊長啦，咁我哋跟住咧就開始計第一個三角比 cos θ 啦。咁啊當然啦，最簡單嘅方法咧就全部背晒佢咯。咁事實上真係要嘅。咁我明白咧，就好多同學仔咧背極都係撈亂晒啲關係嘅。咁有冇方法可以幫大家記一記咧？咁係有嘅，有少少爛 gap 嚇。咁啊 cos 嗱，我哋望一望最前面呢個字。嗱，你唔識串都唔緊要嘅，你部計數機有呢個功能掣噶嘛，得唔得？所以你一定見到 cos 最前邊呢個係寫住個 C 字嘅。嗱，唔知大家有冇平時咧就幫阿媽咧就做少少家務啊？唔知有冇幫大家即係幫媽媽晾過衫啦？係啦，咁晾衫有時咧會用衣架，會用個夾啦，係咪？咁呢個 C 咧就好似個夾咁樣，就將圖中呢一隻角咧就夾住咗。好啦。咁要夾住咗呢隻角咧，就會牽涉到咧，而家你見到藍色呢條邊，即係鄰邊啦。另外夾住你另一邊咧就係斜邊。咁我哋就於是乎咧，就用4cm 就除翻綠色條邊5cm 就可以啦。嗱，大家中意嘅時候讀個比嘅。咁我哋個比咧，因為上下係兩個相同單位嘅數相除，所以最終咧係冇單位嘅。好啦，徒仔。最後咧，我哋會得到 cos θ 咧就係4/5。好，跟住咧就輪到 sin θ啦。咁 sin 咧就用對邊。咁我哋頭先咧就教咗大家咧，就將隻角指去對面，紅色呢條為之對邊係咪？咁最後咧我就對比斜，即係 x 啦。咁 x 我哋計咗係5嘅，咁所以最後答案咧就係3/5。好，提多句同學仔計 cos 同計 sin。咁我哋一路以嚟都教大家係咁樣背啲份數嘅，我哋全部習慣上咧就係上細下大嘅。咁如果係好容易撈亂嘅話咧，你不妨就記下 sin cos 咧係要上面擺細，而下邊係擺大嘅。好，最後連帶一題啦，就試下咧就講下點樣記個 tangent。不過呢幅圖咧可能唔係幾方便我哋去做討論啊。咁嗱唔緊要，嗱你試下將個頭另側佢，咁咧你就將呢條嘅4cm 就放翻平佢啦。咁你跟住咧就喺呢度咧喺呢幅圖入邊試下寫個 tangent 個 T 字。咁當然喺幅圖嘅外邊寫啦。
咁正常地咧會首先畫咗 T 打橫嗰畫先嘅。嗱，因為而家我哋即係幅圖係企咗起身啦，所以你一陣間見到我打橫呢一畫嘅時候咧，好似係打直咁畫嘅。咁跟住咧個 T 就唔係咁寫啊。咁於是成個過程之中咧，你就睇到我哋個 tangent 咧係會經過對邊啦，然之後兜翻去個輪邊度，所以 tangent 嘅定義咧就會係對比輪嘅。咁希望呢個好簡單嘅一條短片咧，係幫到大家咧記翻一啲最基本嘅三角比嘅運算啊！